情深意重嘅菠蘿油。如果話俾你哋聽，呢個菠蘿油係一個殺人如麻嘅女鬼，因為怕我金正中肚餓，所以尾水中長咁撲出去，擺喺我手上邊，我諗冇人會信。佢哋咪唔信你，係唔信我，唔信我喺一個女人身上得到一份至純至真嘅愛。上天對我太好啦！如果有人問我呢個菠蘿包有幾重嘅，我會話我10隻手都攞唔晒。如果呢個菠蘿包係有知覺嘅，我相信啲牛油會流到一地都係，因為佢淨係會流出開心嘅眼淚。